大家好，我係麥玲玲。快到清明節啦，除咗去即係拜祭先人嘅時間要留心咧，其實都有一啲基本嘅嘢咧，我哋都要注意喎。因為清明節咧，傳統上由清明嗰日就所謂嘅開墓啊，去到差唔多1個月先至要閉墓嘅。中國人習慣喺呢啲所謂呢個月份咧，就唔做一啲大嘅喜事嘅，包括住結婚啦、入伙啦、大型嘅裝修啦、搬動啊，都係少做啲。咁但係如果你話，咦，我清明前邊已經啟動咗呢個裝修喎，咁就冇問題嘅。只不過通常係唔會攬住呢個農曆嘅3月或者清明節最低限度前5日後5日咧，我哋好少去啟動呢個裝修。好多人更加講究啲咧，就成個清明呢個月份咧都唔會做裝修嘅。咁其實主要就認為因為開咗墓啦，咁可能嘅能量咧就冇咁理想，咁佢哋就過咗呢個月份先裝修。咁搬動大型嘅家私亦都係嘅，咁同埋呢啲月份都係有少少我哋叫做比較陰氣重嘅月份咧，咁盡量咧就譬如你話買新車啊，一啲嘅即係好大嘅喜事啊，咁我哋就不如過咗前後5日先至啟動，咁希望可以順利啲啦。